佢中意你嘅話，佢連你啲脂肪都愛埋啦。咁我減咪減，唔減咪唔減咯，關你咩事啫？咁一係你就檢討下係咪你嘅能力啊？男男女女加點情趣 ，Hello 大家好，我係 Alison 侯家明 Hello，我係 Kevin 李嘉敏，亦都再次歡迎我哋嘅嘉賓 Gloria 同我哋咧留守喺度做多一集，傾下啲密偈先。不過除咗歡迎你睇我哋嘅節目之外咧，亦都歡迎你去到 subscribe 我哋呢一個全新嘅 YouTube channel 健康好人生。咁我哋就逢星期四晚上10點鐘咧可以準時首播見啦。嗱，頭先我哋都有講過啦，我哋專登會傾密偈，傾啲女人嘢啊嘛。咁我希望都可以傾得肉緊啲，傾得再深入啲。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啦，好多關於呢一個身體嘅一啲所謂身材嘅憂慮啦，又或者係一啲焦慮係在於人哋點樣去睇自己嘅。咁我又想問下 Gloria 啦，其實喺你咁耐以嚟啦，或者係而家嘅老公，又甚至乎喺啲前度嘅經歷當中，有冇曾經試過因為呢一樣嘢影響咗你嘅感情，甚至乎令你啲關係有決裂嘅咧？以前啲男朋友咧，有啲就會覺得你瘦啲就靚啲，我有 face 啲咁樣。哦。咁但係我覺得如果有呢一個諗法嘅男仔咧，其實我都唔係咁中意。即係佢亦都反映咗佢個價值觀。其實好多嘢佢係想喺人哋嗰度得到認同咯。係啊，咁我覺得就唔係咁啱，所以就告一段落，就拜拜咗佢啦，已經。係啦。佢哋嗰時係點樣同你講㗎？佢哋都會叫我不如你食少啲啦，減下肥啦。即係或者係言談之間會話，咁樣健康啲啊嘛，咁樣。哦，係啦，即係借題發揮啊。係咁，其實當時我未去到呢個磅數㗎嘛，咁但係即係佢哋都會即係對於我嘅外形都係有啲要求㗎嘛。咁我覺得你到底係中意我嘅外形啊，定係中意我個人啊？係啦。咁所以通常如果有呢一啲情況嘅話咧，我都係會掉頭走㗎啦。係，都聽過好多唔少姊妹有講過佢哋啲經歷咧，有時都可能有啲會為咗討好另外一半啦，或者佢想我瘦，咁我就減肥啦，都聽唔少喎。我都認識到即係一啲嘅女性啦嚇，可能為咗個男性會去隆胸啦，有一啲咧就去整容啦咁樣樣。咁喂，我想問下 Gloria，咁嗱你會接觸過好多嘅客人咧，會唔會有啲咁樣嘅即係情況，或者有啲故事咁樣同你分享，或者問下你意見㗎？其實都有好多呢啲故事嘅，咁例如有個我最深刻嘅一個客人咧，佢就係為咗佢嘅男朋友就問銀行借錢，借咗幾十萬去嗰啲減肥公司嗰度減肥。咁但係咧，最後佢瘦咗，但係個男仔都唔要佢。咁其實根本嗰個男仔就係揾藉口同佢分手啊，或者係其實佢唔中意你，佢就乜都挑剔你㗎啦。佢中意你嘅話，佢連你啲脂肪都愛埋啦。係咯，都係㗎，更加多嘢俾佢愛添啊，可能。係啊，係即係我覺得。咁樣係好唔抵咯，即係最後個男人就走咗，但係自己有一身債。咁啊，甚至唔好講得咁極端啦，或者好普遍嘅一個情況就係咧，好多時佢哋會帶埋啲男朋友上嚟買衫咁樣。係。咁通常咧，個男人就坐喺度，個女仔試完件衫出嚟就問佢，好唔好睇啊？咁樣其實可能個女仔自己覺得係好，我都好中意呢件，我覺得佢好好睇，但係個男人。咁樣點解咧？擰一擰頭佢就唔會買。咁有時我諗個男人嘅心態好多時就係第一，可能又唔想你嘥咁多錢去買衫啦。又或者係佢唔中意你着得太花枝招展啦。其實有啲男人都好冇安全感嘅，即係可能你着得太花枝招展咧，佢就會即係好驚啊！你係咪要去約邊個啊？咁樣係啦，即係我哋都會好見到好常見嘅一個情況就係佢哋自己點樣打扮咧，都要問過另一半先。係啦，其實可能佢自己都唔係中意着牛仔褲 T 恤咁樣，咁但係另一半佢就希望可能佢低調啲，又或者甚至我都有聽過一啲説話咧，就係個男仔要求佢唔好着得太花枝招展，驚佢俾人笑，係啦。但根本嗰個女仔係好靚女，同埋真係唔係好肥嘅啫，係啦。
咁所以我覺得好多女仔咧都係其實好 care 另一半點樣睇佢。都係嘅。其實所謂俾人笑呢樣嘢咧，我都想探討一下嚇，即係都聽到好多唔同嘅閒言閒語啦，又或者甚至乎喺網上世界咧更加係哇，即係口沒遮攔咁樣嗰一種哇人身攻擊性嘅一啲嘅批評啊，又或者係啲言語咁樣樣。Gloria， 你係點樣樣去對策？又或者你聽過所謂啲比較難聽啲嘅説話有啲乜嘢㗎？其實一開頭即係我哋公司一開頭都比較多傳媒報導啦，咁下面啲 comment 咧就會有一紮就係減肥啦，肥婆啊，或者係佢瘦咗就會好靚啊，就好多呢啲 comment 嘅。咁我嘅諗法咧其實就係咁我出得嚟實大班人叫我減肥㗎啦，咁我減咪減，唔減咪唔減咯，關你咩事啫？咁同埋另一樣嘢就係有好多人都話你瘦咗就會好靚咁樣，咁我瘦唔瘦我都可以好靚㗎啦。咪係咯，係咯，我行出嚟就係話俾人知肥定瘦都係可以打扮，都係可以好睇㗎嘛。即係你一個人有冇自信，唔係 depends on 你肥定瘦㗎嘛。係啊，即係你要自己好清楚呢一個 concept 先咯。係啦，即係有啲人就覺得啊，你為咗健康就減肥啦咁樣。咁我覺得呢個係個人嘅選擇嚟嘅，即係我都會去做運動，我都會係食沙律咁樣，係啦。咁即係點解大眾對於即係 plus size 嘅女仔會比較多意見咧？咁係咯，即係人哋有人哋嘅選擇㗎嘛，你唔會無啦啦同個瘦嘅講你食多啲肉啦，肥啲健康啲，即係大家都對於 plus size 嘅女仔係有好多意見嘅，但係就對普通身形嘅人又唔會話特登注重佢嘅健康咁樣，咁其實肥瘦都會有機會有三高有糖尿病㗎啦。係啊，又甚至乎我都覺得咧，好多嘅謬誤啊，或者係一啲即係所謂戴住有色眼鏡嘅一啲主觀嘅角度，就覺得啊 plus size 梗係論盡啦，或者 plus size 梗係唔健康之餘又好懶惰啦咁樣樣，都有好多呢啲唔同嘅一啲有色眼鏡嘅觀點。不如都順帶呢個機會澄清下啦。譬如話 plus size 嘅女仔床事方面係咪真係懶惰或者冇嘢做得到咧？我唔係喎，我都我都好勤力噶嘛，係啊，我覺得懶定係勤力呢樣嘢睇人嘅啫，即係同你身形係冇關係嘅。咁特別床事方面，我覺得如果你 enjoy 嗰一件事嘅話，其實你就會好勤力噶咯。係啊，可能有啲即係有啲人 comment， 有啲女仔係好懶，即係唔肯喐啊咁樣。咁一係你就檢討下係咪你嘅能力啊？係咪？係喎，係咪你嘅能力令到佢唔想喐啫？或者你吸引力咯，有可能係。係咯。咁而家結咗婚咯，又有個4歲嘅小朋友咯，有冇唔同啊？我覺得嗰個次數啊，梗係冇咁頻密啦，但係大家會比較多 focus 喺嗰個 quality 嗰度嘅，因為你可以行埋機會少咗嘛。係啊。係因為嗰個即係真係環境啊，又要湊女啊，定係個身體嘅即係嗰個譬如荷爾蒙啊嘅轉變啊，定係慣咗又已經兩公婆嗰一種嘅關係啦。我覺得最緊要土地問題啦，同埋大家嗰個精神啊，因為而家有家庭有自己事業咁樣，咁你自然就會虛耗咗啲精力去即係教個女讀書，又或者係處理公司嘅事務，或者返工咁樣，其實都已經虛耗咗好多嘅精神，咁所以就會少咗 focus 喺呢一度。但係當大家即係大家雖然係少咗，但係都要 make sure 大家行埋嘅時候係開心嘅咁樣。係啊，我覺得呢個係 quality 係緊要過 quantity 咯。係啊。咁你點樣去展現你覺得自己最性感嘅一面俾你老公睇？我覺得咧性感咧就係即係在於你嘅個人魅力嘅，就即係雖然着一啲 sexy 啲嘅衫，或者係着一啲制服誘惑咁樣，呢啲係另類嘅情趣咯。就
我覺得性感咧係由底嗰度散發出嚟嘅，又或者係在於你同你個 partner 有幾多 connection，係啦。咁所以如果話要展現性感，點樣展現咧？我覺得係首先你對於自己嘅肯定啦，對於對方嘅肯定啦，都要多啲讚下對方啦。其實呢個係一個互動嚟嘅，係啊，即係一隻手掌拍唔響，好難自己對住自己覺得自己好性感咁樣，係啦。但係你個 partner 當佢多啲讚你或者俾你一啲肯定啊，咁樣都會自然多咗。散發魅力嘅機會係咁樣咯，都係一種額外嘅自信心嘅建立嚟嘅，所以大家唔好吝嗇你嘅讚賞嚇，多啲讚下你嘅 partner，佢都會特別性感啲，咁你都開心啲㗎嘛，係咪先？嗱，Gloria 你都經歷過好多唔同階段嘅身材啦，又試過好大嘅改變，磅數上面又好，或者即係自信心嗰種嘅展現又好啦。其實你會唔會覺得自己嘅身體唔同咗嘅狀況喺性事上面都有啲唔同嘅咧？我覺得最大分別咧係個心態啊，反而因為當我喺唔同嘅磅數嘅時候，我個心態都有好大嘅轉變。其實我最瘦嗰陣時咧，反而就係我最唔想俾人睇全相嘅時候。點解咧？係，咁我嗰陣時都覺得自己唔夠瘦啊嘛。嗰陣時都140磅，咁對於好多女仔嚟講，140磅都係好肥噶啦嘛。係啊，只係有對比，即係240磅變到140磅嘅時候，就覺得瘦咗好多啫。但係人哋都仲有人覺得肥噶嘛。同埋我都有一個男仔佢同我講過嘅，即係我瘦嗰陣，佢就話其實咧，以你咁嘅磅數，你唔應該個胸得 C 嘅喎，咁樣。哇！係啊，即係咁呢一句我都好有印象，我而家都仲係好記得嘅，因為佢都係一個成日批評我嘅人嚟嘅，即係除咗係身材方面，係啊，咁所以就都係一個好短暫嘅關係。做得好 C 啊嗱，係啊，係嗱，咁你都經歷過生小朋友啦，生小朋友前後又有冇啲咩唔同咧？我覺得生小朋友咧係好似成個人 reset 咗個身體咁樣。我諗生咗小朋友之後都比較不過我諗呢個唔關身體嘅轉變事啦，即係呢個都係心態嘅轉變，即係始終多咗顧慮啊。係啊。咩顧慮咧？即係驚阿女喺附近出現嗰種顧慮，定係話驚又嚟有多個小朋友嗰種顧慮咧？係都會驚又整多件嘅，咁一個夠㗎啦，係啊。係咪啊？暫時都係一個夠㗎啦。暫時一個夠啦，係啊，所以即係喺安全措施上面咧，都係要做足啲嘅。都係嘅，都係即係唔好咁輕易搞出人命係緊要嘅。好開心啊！可以即係同 Gloria 咧好大膽地去講下一啲我哋可能平時外圍嘅人以為嘅一啲誤解，都可以透過 Gloria 今日嘅心聲話俾大家知。原來可以真係用啲闊啲嘅眼光，我哋一齊咧去探索一下呢一個情趣嘅話題，都有好多唔同層次方面嘅得着嗬。同埋最性感嘅其實唔係外表，係嚟自你裏邊。咁所以睇過呢一集之後咧，如果你都有啲咩嘅心得，又或者係得着想同我哋分享嘅話，可以 email 俾我哋又得 ，WhatsApp 俾我哋都可以噶。再一次 Gloria 咧嚟到我哋呢一個節目當中出現喺男男女女加點情趣嘅第3回，咁我哋期待下一次再同你見面咯。好啊，多謝你，多謝晒，多謝晒，好，拜拜。喂，睇完片唔好走住啊！記得要訂閱我哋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健康同埋養生資訊，陪大家追求健康，享受精彩人生。